蔗汁。係都，我哋食完飯先翻嚟買啦。唔係話唔好喎，好似嗰隻大陸嘅珍珠蜜。睇車啊！睇車啊！邊度有食上海粗炒嘅咧？嗬？都冇上海土製啊！你一翻嚟好似未食過蛋撻。有冇提子蛋13蚊有4個啊？ OK，總之牛油皮又 OK。